喺畢咗業之後咧，而家唔使再日日帶住部 MacBook 返學啦，所以咧我嘅 Everyday Carry 其實都唔同咗好多嘅，同埋因應每日唔同嘅用途咧，會有唔同嘅 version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就做翻個 update， 就係我而家嘅 Everyday Carry 啦。咁呢個 Everyday Carry 嘅一個 core 嘅 item 咧，就係呢一個 Wandered 嘅 Rose Slingback 6 lit 嘅版本啦。咁而家係出咗一個 version 2嘅，呢個係 version 1，我就買咗超過1年㗎啦。So far 咧係非常之滿意嘅，成個袋都係防水料啦，同埋高質嘅防水拉鏈。咁整體咧都係比較 boxy 啲嘅 style 啦。彈性就唔算好大，但係可以俾到好好嘅保護性咧，去保護你擺喺入面嘅 gear，可以擺相機啊、航拍啊。視乎我嗰日諗住出去做啲咩咧，咁呢個袋就會有唔同嘅 version 㗎啦。呢個袋咧入面就有大嘅主格啦，入面係有 pad 嘅，有好嘅保護性啦。入面咧就可以分翻開做2個細格，咁就自己安排個大細嘅。後面再有一個拉鏈格，呢度咧就可以擺到 iPad 啊，個底咧仲可以再伸延去擺到一部好似最大13寸嘅 iPad 嘅，同埋新個 version 2咧仲可以擺到部 MacBook 添嘅。後面呢度咧就有2個扣咧可以擺 tripod 啦，喺個底度咧仲有一個防水嘅格，可以用嚟擺遮或者係擺水樽。咁呢個格咧就唔係夠極穩陣嘅，我試過如果跑得快嘅話咧，係有機會成把遮跌咗出嚟嘅，所以唔好擺啲太貴重嘅嘢喺呢格入面啦。咁同埋喺個底度咧，仲可以抽到一條帶出嚟。咁啊，如果你孭嘅嘢太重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用埋一條帶扣實條肩帶啦，咁就俾到更多嘅 support 同埋更多嘅穩定性嘅。條肩帶咧都係有厚嘅 pad 啦，係穩陣嘅扣嚟嘅。咁今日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好輕便嘅拍片出街影相嘅 set up 嚟嘅。而家拍緊片咧就係 DJI 嘅 Osmo Pocket 3啦，主格入面咧就會擺咗我部Sony 嘅 A6700啦，呢支長鏡咧就係 Sigma 嘅1740f1.8啊，連埋呢支咁長嘅鏡咧就擺喺呢個主格入面嘅，上面咧就配翻 K&F 嘅 Variable ND 2/32同埋 Black Mist Filter 1/8嘅配搭啦。咁然後細格咧就 DJI 嘅 Mic Mini嘅 charging case， 咁 Mic Mini 咧可以配相機啦，又可以直接連到 Pocket 3，同埋都算價錢幾平，體積咧都好細啦，連條電線都可以塞埋入去個盒入面嘅。仲有後備嘅相機墊啦，同埋就係尿袋，呢一個咧就係 Infinity 嘅 MagSafe 無線尿袋，啱好夠細咧，可以配搭到呢個 Arc Pulse 嘅手機殼去用嘅。另外仲收埋咗個 MagSafe 嘅 Cold Shoe Adapter 咧，可以用手機去拍嘢啦，擺喺個 tripod 上面。呢度咧係摩星嶺啊，都係早排發現嘅一個好地方，係摩星嶺嘅水庫公園啊，冇人嘅，基本上真係冇乜人啊，啲人上嚟跑下步啊、散下心啊，跟住佢望海，
全片海景，同埋喺民航處嘅地圖上面咧，少數係可以飛出海嘅地方，所以咧都有啲人喺度放下模型飛機啊，有啲人喺度放下 drone 啊，我見到頭先幾個人喺度玩 FPV。呢個咧就係一個 drone 嘅 setup 啦。咁平時咧都可以將部 drone fit 入去，唔使帶 DJI 個袋啦。之前冇 show 過咧，前面仲有扣可以扣住鎖匙同埋擺啲雜物嘅。咁用呢個袋咧就多啲隔層，又可以帶到部 drone 嘅。其實就完全 fit 晒喺入面㗎啦。呢部咧就係 DJI 嘅 Mini 4 Pro 啦。早2-3個月咧用二手價買嘅，即係出 DJI Mini 5 Pro 之前啊。咁就 Flymo Combo 啦，3嚿電。遙控器啦，跟住咧就部 drone 嘅本體啦，同埋 DJI Mic Mini 啊，咁就駁手機收音嘅，而家都係一個兩格咁樣啦。其實都仲有好多位擺埋啲配件喺入面啦。其實拍下咧，呢條片咧好似係喺度講緊我今年買咗嘅嘢咁樣，唔係真係 every day 都每樣帶出街嘅，但係大部分日子會帶住呢個袋咯。咁啊，呢個咧就係 SmallRig 嘅一個 mon 嚟嘅，佢可以俾我睇到咧我部 iPhone 上面拍緊嘢。因為如果帶 drone 嘅話咧，就唔係好帶到相機嘅呢個袋，勉強其實可以帶埋部 DJI 嘅 Osmo Pocket 3嘅，但係就唔係好帶到相機咯。我諗可以帶 Osmo Action 5嘅話咧，或者 Insta360咧，就仲有啲位可以 fit 到入去咯。但係如果話去旅行帶 drone咧，其實呢個真係好夠用。不過就玩完啦，又夠鐘要返工啦。最後呢一個咧就係平時返工嘅 setup 啊，後面擺部 iPad Mini 啦，前面主格咧拎走分隔之後就啱啱好擺到部 Steam Deck 嘅，同埋其他拍 vlog 拍片嘅工具啦。咁呢部咧就係 Steam Deck OLED 啊，我配咗 JSOX 嘅呢個保護殼，後面咧有一個 kickstand 可以企起部機嘅。前蓋可以保護到 joysticks， 但係就冇冚住開機掣啊，所以咧有時候會唔覺意撳着咗咧，就會喺度放電。咁部主機嘅後蓋我都換咗做紫色透明，好靚仔嘅。平日出街搭巴士消磨下時間呢， Steam Deck 就真係好唔錯嘅，玩下啲 indie game 啊，或者一直都冇時間玩嘅故事 game， 睇下遲啲咧會唔會做翻個 review 啦。咁好啦，呢條片呢就咁樣啦。咁其實呢都集合晒2025年我買咗嘅嘢咁滯噶啦。